Hello，大家好，又有 Carrie 同大家睇樓盤啦。今日咧就同大家睇下寶安道嘅一個寶安閣嘅樓盤。咁寶安閣咧係屬於一啲比較舊少少嘅樓盤，但係舊樓最好嘅咩咧？就係佢實用。呢個單位嘅面積咧就462尺，但係咧你見到佢有一個好大嘅客廳。咁其實咧，我哋再行入嚟咧，客廳呢一個位置咧係可以間一間房嘅，因為佢本身呢度有個冷氣位啦，又有個窗嘅位置。咁個單位其實好靈活嘅，你中意個大啲嘅廳又得，你中意多一間房又得。咁同埋咧，佢有一個緊廚。咁廚房入面咧，洗衣機啊、雪櫃啊都可以全部擺晒入去嘅。而且咧，佢呢一個設計咧，佢主力牆唔多，呢啲位置咧，其實你可以打通做一個開放式廚房又得。咁但係緊廚呢家就真係少有噶啦。咁睇翻咯。不過舊樓有一個唔好處咧，就係佢個樓底冇呢家新樓嗰啲咁高，去到3點幾米咁樣。佢係一般正常舊樓嘅高度，樓底咧就比較矮少少嘅，約莫係8尺領到啦呢一個。咁我哋再入嚟睇下另外兩間房啦。咁呢間細房，咁但係咧佢個空間都好大嘅，你擺張雙人床啊，擺個衣櫃啊都可以。咁呢間房咧個景觀咧就係樂蓮花園入面嘅內街。呢邊咧就好靜噶啦，咁再望去嗰邊咧就會係一個山景咯。咁喺市區嚟講，呢度係正中大旺嘅。咁我哋睇埋個洗手間。咁洗手間唔係太大，但係呢個企缸位置咧都會有個窗嘅。咁跟住再入嚟就係主人房。咁如果好似之前呢個業主咁咧，呢個位置咧其實就佢利用埋個窗台位置去做咗個書台咁嘅位置，但係間房咧仍然係好大嘅。咁甚至乎咧，佢上面嗰個位置咧都唔放過，做埋一個儲物嘅空間。其實呢個單位咧，呢家咧佢個叫價咧就係大概500幾萬，所以市區嚟講咧，500幾萬可以做到3房嘅咧，有462尺，所以呢個單位咧係非常之值得大家去考慮嘅。如果對呢個單位有興趣嘅話咧，歡迎 PM 我哋，或者俾個 like 同埋 follow 我哋，同埋 share 出去。拜拜。咁睇完單位咧，我哋依家咧就落樓下睇下附近嗰個街景啦，咁同埋大廈嘅外觀嘅。咁大家感受一下呢個內街咧有幾咁寧靜。